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egion 林偉俊。今日我哋拍完《和所有錯的人談戀愛》嘅 MV。喺今次個 MV 裏面，我係飾演駐場歌手嘅角色嘅。咁今次做駐場歌手啦，咁就喺個台上面負責自彈自唱嘅啫。咁我就有負責彈鋼琴自彈自唱啦，同埋彈吉他自彈自唱嘅。你彈吉他兼唱，好，所以係即係兩日嚟講，所以可能先彈咁今次我係揾咗我以前嘅拍檔鋼琴手阿朗，佢以前就係負責同我一齊去表演嘅時候做我嘅鋼琴手伴奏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就邀請咗佢嚟做呢位鼓手，因為我知道佢咧平時都有教小朋友教鼓嘅，咁所以就邀請咗佢嚟做呢位鼓手啦。佢而家彈琴，跟住隔離個 friend 就打鼓。咁今次咧係真係 comfortable 過上次好多啦。咁首先係第二套 MV 啦，所以都有多咗少少經驗。同埋今次咧係喺台上面表演咧，咁就係我咧真係當咗係一個 show 咁樣嚟做嘅。咁係表演俾下面嘅演員啦，同埋各位嘅工作人員，即係台下面嘅工作人員同埋演員嘅。咁所以其實我係非常之 enjoy 成件事啦，即係我係當完全係100% 咁樣 on show 咁樣。所以係非常之 comfortable 啊，完全係做翻自己。咁我一定要多謝翻羅耀輝導演啦，咁佢嘅悉心嘅教導。咁上一次到而家，佢都教導咗唔同嘅嘢，咁就令到我今次係好咗嘅。咁所以今次我記得係第二個 take 咧，個 lip sync 已經係搞掂咗啦，即係個咪嘴嗰個 part 係已經搞掂咗嘅。所以我覺得係應該有進步到嘅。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個 MV 睇下有冇進步。咁今次做旁觀者嘅角色咧，唔使做戲咧，咁好自如啦。咁另外就係我睇住嗰啲演員去做戲咧，真係非常之厲害。因為我記得導演嗌完 action 之後咧，我係真係有嚇親嘅，因為佢哋兩位演員係拗緊交啦，我嗰下真係驚一驚嘅，佢哋兩個真係大叫咁樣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專業，而且係真係好有震撼感啊！咁但係我都有配合翻，都扮冇嘢嘅，因為平時表演嘅話，如果台下面發生咩事，都應該唔可以影響到太多嘅心情，除非係觀眾拍手啊嗰啲咁樣。俾隻手俾佢。咁啊，真係都知道佢兩杯嚟嘅。我哋攞翻攞吉他咯，你坐喺度。我係啦，但唔係打喎，但係坐喺個組嗰度。我真係要好多謝《毒舌大狀》嘅吳偉倫導演同埋《破地獄》嘅陳茂賢導演啦。咁佢哋兩位咧都過咗嚟客串啦，就負責做其中兩位演員嘅。咁佢哋負責咧就係喺度好似平時坐低一齊喺度傾偈飲嘢咁樣嘅角色，咁佢哋真係非常之好，因為係個 MV 係凌晨幾點嘅時候拍嘅，咁即係非常之夜。我記得拍完都成5、6點啊，咁佢哋都好好咁樣陪到最後啦，即係去到最尾5、6點都仲喺度嘅，咁非常之辛苦晒，同埋多謝佢哋嚟客串，非常之感恩。我係做一個憤怒嘅酒客。即係想會嗌交或者搭聲嘅喎，我有價值觀有少少衝突。我坐成晚喺嗰邊，咪就係中意拍搭聲，係啊，坐咗一晚，終於都 call 到我哋過嚟啦。你聽緊我？係咪兩個黑兩個白咁樣？